開始啦，開始。OK，要拍手，拍手，拍手拍手。猜咗一場喎。快到。乜事？唔使俾，而家唔使俾。開始咯。未開始。開始咗咯。未啊！而家先開始，而家先開始。係。OK。對手太緊張。對手震。都好緊嘅。都有啲人嘅。佢對手氣勢好足啊嘛，記得。哇！煙啊！好似殺波嘅。喐啊！佢知得呢個。記得好碎。再翻嚟2-2啊，3-2。喐啊！俾力！唔係兩個都好緊張，兩個都緊張。喂！好波！keep 住。用你最尾衫。OK。係咪 out 啊？我靚。好波！呢個靚。我 OK 喎。好波！keep 住幾名。入咗。睇。呢個靚。好波！哇！呢個靚。呢個波好靚。佢入啦，殺波啦。將佢哋快啲。哎呀！OK，接咗。對面都好好。哇！哎呀！in。哇！佢咁樣打我，太緊張啦。呢個係煙係國球啊！哇！revenge 報仇。波。冇事。好波。呢個靚年波靚。冇嚇人啊，大佬！冇嘢。哇！爭到交嘅呢個。喂！3-10啫，都係啱啱好過喎。有嘅，唔係佢前係太緊張，其實而家起手我哋嘅。將依家俾緊啦，將半緊啦。如果
應該好過照水啦。佢咁樣教應該好過照水。我想講咧，其實 Rose 失嘅分咧，全部佢係佢自己 carelessness 嘅。有幾分係手緊嘅，不過都佢有幾分唔少。好多都咩啊？其實緊張。你睇一睇教咯。照出嚟啦！死唔自然照出嚟都好開波嗰時。係。可以我哋計喎，Rose 上咗幾型。佢學我都，佢抄我，乜你都有。嗱，之前係我帶開，係你開始我開始教。唔係實識我，點解冇嚟做？點解我冇嚟到？其實我有少少抄識嘅，再抄。你咁樣，你講完 P 佛山。因為我真係學正經，通知我條。好波！你睇。呢個都係，我都係呢個原因㗎，哇！等先，第一單打3個波，跟住就咁。呢個。哇！好。OK。而家講歐文，一真係咪有？我講得大聲咗少少。OK， 靚。乜點都唔同。仲有贏12比14。哇！好波！有啲尷尬，小尷尬。哇！好波！我覺得我唔打第一槍都啱，小緊張。靚啊！可以。好，逼到。好。逼到啦！靚啊！唔緊要。好噶。有啊！你捉到對面路啊！你。out。靚睇。其實都冇乜嘢，但係你話打唔哇！喂，好波！有中攻。好波！其實打人打殘就打殘啦，打殘喺度贏咗成場機啊嘛。我亦尊敬 ，OK， 不理解太尊敬 ，OK， 不理解太尊敬。好，喂，靚睇，好波！靚睇，我喺度先。爬上啦！好靚，可以就係。D2 的 D2，呢個 D2 的 D2，呢個真係喎。好波！咩事？贏埋。有。呢個18。俾。好波！好波！你2-3，走。我第二條先。可以打第一雙，不過我覺得幾好，唔使打第二雙，都打壓力嘅第一雙。第一雙邊個？黃之龍行嘅。係。咁呢個 OK 嘅，呢個夾得好靚。係咪？我同威人都係。
廁所先，有咩料？打飯。O K 啊，大家俾條線，大家俾條線。打到十幾 O K。啲分路咧，但係佢後分打，佢後逼分打，真係有啲反手後面好嘅，但係佢啲殺波要行唔到位。佢好攰啊！佢打埋呢場佢再打呢場。係啊，佢打呢場。哦，咁即係威廉打第二打，我前温冇打，總算。哇！